比如而家我呢度1至3集480個故仔之中咧，你聽完之後咧，會啟發咗你好多思維。思維咩嘅思維咧？咩思維啊？嗱，比如我語言藝術。嗱，比如嗱，你喺廣州生活過啊，咁我哋廣州人咧，比如我叫你做咗樣嘢，呢樣嘢係本來我做嘅，但我叫咗你做，係咪廣州人有句說話唔該啊？係啊，唔該。比如你話入邊有幾多係廣州專用嘅語言啫？嗱，好多噶。你好似屎坑公買草紙啊？咩啊？屎坑公買草紙，又係唔知點解。於是乎咧，你聽都未聽過，聽都未聽過啊！所以咧，你要接地氣，接地氣融入呢個城市。點解咧？比如你喺廣州生活或者係工作，咁你係咪要融入嚟啊？係啊。如果你唔融入，你當然咧，你一樣講住普通話，一樣可以揾到食。但係咧，揾食之餘，嗰個時間，喂大家去懟啤，去飲啤酒，踎大排檔，咁你咪冇話題啊？啱嘛？咁咧知識嘅嘢學多咗冇壞嘅。咁啊？點學咧？咁點學咧？好簡單啫嘛，聽古仔就係咁簡單啦。即係我可以喺邊度揾到呢啲古仔咧？呢度咯。哦，同你買啊？係啊。幾錢啊？330蚊。330。但係你學到嘅知識，遠遠超標。超標啊！係啊，嗱，比如啦，你頭先一開口問啦嚇。嗱，不如即係我今日買咗呢個屌佢老母嘅故事先啦，好冇？冇㗎，一部機入邊噶嘛。咩啊？喺一部機入邊噶嘛。即係唔可以一個一個買㗎。冇嘅，係全部。即係如果你要買，即係定製機。400。哦。咁你可以一集剩一集啊，比如剩一集就160個古仔，就160蚊，咁就貴咗咯噃。哦。因為越多就越平，梗㗎啦。係嘛？咁啊呢度啦，比如呢度，嗱你嚟廣州生活啦，呢個字你識唔識讀？唔識讀啦嘛？呢個字咧，好常用。咁點讀咧？嚇你聽啦，唔係我點？即係我問多幾句先。可以你問清楚，比如你因為你係目前嚟講啊，你係未了解呢啲語言噶嘛？咁你可以問，比如你話有疑問㗎，咦？降頭咩叫降頭咧？咩啊？我真係唔知啊！一種法術。咩啊？法術。法術。哦，法術。哦，法術。嚇，即係話可以即係施行。我依家知啊，依家知。明白啦嘛？明白。咁嗱，呢度咧降頭有13篇。解讀咗降頭嘅來由，點解降頭喺嶺南咁流行？咁啊好啦，呢度比如咧又有我哋日常生活嘅，俾人攞降頭點算啊？養鬼仔啊，聽過啦？呢個聽過啦嘛嚇。咁嗱，你一路睇住呢啲，咦係喎，咁後邊係風水啊，係啊，即係咩都教喎。係啊。超值㗎，所以呢幾毫子個古仔，學埋曬啲白話啦，學埋曬啲。冇錯啦，嗱，比如呢個，呢個字你又唔識㗎啦。我唔識啊。掠口水講過。掠口水講過。啊，比如啱啱嗰日你生日，我生。比如啊，一班老友，咁啊老友之中有啲不修邊幅嘅人，講咗一句唔吉利。即係話我哋叫做唔老禮嘅説話，咁你肯定嬲㗎。咁但係為咗有時一個場面唔好咁劇烈啲説話，喂，你口水講過，明啦嘛？呢口水講過，咁所以咧你聽完呢3集之後咧，你成個人無論語言藝術同埋修養都學識咗，因為點解呢度有嶺南家教22篇。呢22篇咧就教咗好多你出嚟社會或者叫做江湖上面嘅禮節，咁啊係目前嚟講咧係我唯一編，因為我係編咗教材準備喺學院教啊，點知一場疫情就全部停咗，全部停咗之後，我唔係啦，我話乾脆咁樣嚟教啦。咁嗱，比如呢度好多禮節。
係啊。不如咁先啦，我哋啊就是我們走一走先，啊，考慮得冇問題。啊，你先攞佢翻去。哦，攞啊，我攞得可以攞得㗎，係啊。你睇過，覺得咦有認識嘅同埋學習嘅價值喎，你可以加我微信。加你微信。可以包郵，順豐包郵去你屋企。啊，又或者你話呀唔係，我要有儀式感啲啊，咁走過嚟呢度。得，嚇，好冇？好。嚇，咁啊祝你學習有成就。好，嚇，謝謝晒。好，慢慢。